我做啲乜嘢？賺得錢多嘅一個動作咯。原來喺個職場上面，5% 最高收入嘅員工係有呢兩個習慣。好啦，第一個習慣就係經常性睇錶。好啦，點解嘅？好簡單啫，時間觀念啊嘛。係咪點解佢可以做咁多嘢？因為佢好清楚嘅時間，好珍惜時間，同埋時間好重要。所以呢班人咧，越高人工嘅。第二個習慣咧，就係佢哋經常性喺個 office 嗰度行嚟行去嘅。佢哋比其他嘅人咧係行嚟行去多咗係22% 嘅。喂，點解咁樣啊？唔係廠度做嘢係咪？調翻轉，因為呢班人識得點樣同其他人溝通，點樣係識得係分配工作，所以點解令到佢嗰個收入係會高過其他同事，得唔得？所以將呢兩個嘅習慣，睇錶同埋喺個 office 嗰度行多少少，溝通多啲，令到你每年嗰個嘅薪金咧不斷咁樣提升，加油！